大家早晨啊，嘿，早晨，我唔係煮早餐喎，大家估唔估到我煮乜嘢呢？喂，大家睇唔睇到入邊有啲乜嘢啊？啊，花椒、八角、香葉，搞乜鬼呢？烚呢個牛肋條啊，因為呢今晚呢我衰仔班朋友又上嚟開餐啦，咁呢。今日呢，我哋晨咁早就要整定好多、預備定好多嘢嘅，啊，所以呢，煮一餐好嘢食係需要時間㗎。咁咪整乜嘢呢？就今晚呢，就打算呢，就整一個係即係豬油蘿蔔牛腩啊。咁但係呢，大家都知道嘅牛腩呢，如果你想佢整得好食嘅話呢，一定係即係用花椒、八角、香葉呢啲炆咗佢先啦，係咪啊？咁但係呢，如果上到台嘅時候都仍然有花椒、八角呢啲嘢嘅話，大家係咪即係個食用嘅感受非常之唔好啊？因為時不時都會咬中啲花椒。即係咬中啲八角，一時又好似食咗甘草咁，一時呢就成口都係嗰啲麻辣味係嘛，嗰啲辣味係嘛，咁所以呢，嗱呢個時候呢，我就分開咗兩個步驟嚟做嘅。咁而家呢，我放咗啲牛肋條落去之後呢，我就燜佢30分鐘，等嗰啲係即係嗰啲花椒、八角啊、香葉嗰啲呢就入味 ，OK。咁然之後呢，另外再用呢個係豉油醬燜嘅時候呢，咁就再另外燜嗰30分鐘咁因為我事前已經處理好咗呢一個咁我就隔走晒啲花椒、八角嘅 ，OK。咁所以呢，到其時大家食上口嘅時候就唔使驚住啦，即係驚住話食到有花椒、八角嗰啲嘢啦。OK， 咁因為我已經清理乾淨嘅。嗱，咁呢個點解我要分開兩個步驟嚟做啦？咁呢個第一啦。咁第二呢，其實一般嘅牛腩嚟講呢，起碼要燜一個鐘頭，即係60分鐘先至好食嘅。OK， 先至夠腍嘅。咁有陣時候視乎品質啦，有陣時候要個半鐘左右都試過有 ，OK， 咁唔緊要嘅。咁至於蘿蔔嗰方面呢，我亦都另外再處理啦。因為蘿蔔你想佢好食嘅話呢，都係要有少少技巧嘅。咁可能大家會覺得麻煩啲，但係其實一啲都唔麻煩嘅。咁第三嗱，跟住落嚟呢，今日我呢個係豉油蘿蔔牛腩煲呢，嗰個豉油醬呢，我就自己打嘅。OK， 咁我就會用啲咩料呢？嗱，首先呢，豉油醬呢，其實就磨豉醬加南乳就炒出嚟嘅。咁當然你話百佳嗰啲有現成嘅豉油醬啦，係咪？咁但係呢，現成嘅豉油醬呢，我始終覺得佢唔夠香啊，唔夠香口啊。始終都係自己呢，用明火慢慢去打出嚟嘅豉油醬呢，就會係惹味好多嘅。咁等陣間呢，大家就睇下我係即係點樣去處理呢個豉油醬咯喎。嗱，大家如果識得呢個步驟嘅話呢，我成日都講嗰句老師傅教落嘅，就係話，如果你想啲醬打得靚嘅話呢，就嗰個料頭一定要炒得佢夠乾身，越乾身嘅料頭呢，炒出嚟嘅醬就越好味，越惹味嘅，得唔得？咁其實呢，我成日都講嘅，炆嘢嚟講呢，其實你打個醬係最緊要嘅，無論你係蠔油醬啦、南乳醬啦，或者係豉油醬啦、磨豉醬、乜醬物醬都好，我哋重中之重其實就係打好個醬。只要打好個醬，我成日都講嗰句嘅，你就算白霎落去，就算滾水啊，即係落晒所有料，跟住滾水，你跟住然之後刮2羹已經打好咗個醬。跟住然之後，你唔使搞其他嘢，乜都唔使搞噶，校準時間，你就會好好味噶啦，已經係超過餐廳嘅水準噶啦。咁當然，其實餐廳都係咁做嘅，不過呢，餐廳有一個問題就係話，佢唔保證即係每一個負責打醬嗰個人呢，佢好清楚個原理喺邊一度。咁好多時候呢，佢哋打嗰個即係打嗰個醬嘅時候呢，炒個佐料啊，炒得唔夠乾身，變咗呢，就間餐廳嘅食味都唔一樣。
咁但係我而家呢一支視頻呢，就同大家講，嗱，你咁樣打個仗呢，你咁樣開個仗呢，你一定可以保持到水準嘅。關鍵都係嗰句説話，耐心。好嘢食係需要時間㗎，OK？無論嗰樣嘢幾咁簡單，我講到炆嘢幾咁簡單，但係其實最重要嘅就係你點樣打個仗 ，OK？ 得唔得啊？咁等陣間我演示俾大家睇下。好啦，大家嗱，咁咧就先頭咧我就已經係即係整咗嗰個牛腩啦 ，OK？ 咁呢個柱油牛腩，咁而家就做乜嘢咧？咁樣即係先頭就烚咗啲牛腩啦，烚咗30分鐘啦 ，OK？ 咁而家咧就要處理啲蘿蔔嘅。咁嗱，呢啲蘿蔔咧，大家見到我已經煲滾咗嘢水係咪？咁咧。我啲嘢水煲滾咗，我就放咗一嚿薑落去啊！另外咧，我就放咗大概4粒方糖嘅份量嘅冰糖落去。嗱，記住啊，烚蘿蔔如果要烚得好食嘅話咧 ，OK， 記住係要加冰糖嘅，佢唔甜都變甜。如果佢係本身係甜嘅話，就更加甜。OK。咁啊乜嘢都唔使加噶啦，就咁一嚿薑跟住冰糖 ，OK， 跟住然之後咧，大概烚佢5分鐘到，即係你當佢係打邊爐咁樣啦。咁打邊爐都係5分鐘至8分鐘到搞掂啦。咁點解係5分鐘咧？因為等陣間咧，我會撈翻起佢再合成 ，OK， 再合成落去嗰個即係嗰個牛腩嗰度嘅。咁臨食嗰陣時先加落去再炆，咁咧就可以令到咧嗰啲牛腩咧就好入味，但係同時間咧嗰啲蘿蔔咧就唔會因為咧太過早放落去咧吸得太多嗰啲豉油醬嗰啲鹹味，咁變咗咧嗰啲蘿蔔食落去就好鮮甜嘅，但係又帶少少牛腩味咁樣 ，OK， 同埋帶少少香味咁樣 ，OK， 得唔得？好啦，嗱咁咧呢度咧基本上就完啦。咁啊我撈起啊，熄火撈起，咁我唔想我就唔再嘥時間啦。大家應該識咯嗬。嗱好啦，大家咁咧就呢個柱侯牛腩、蘿蔔牛腩咧就嚟到最精彩嗰部分啦。大家見到嘅兩個爐都用緊㗎嚇。咁咧而家咧我首先而家煲滾咗嗰啲原先嗰啲牛腩水嚟嘅，咁我咧就已經隔開晒嗰啲花椒八角㗎啦，所以咧大家等緊食嘅時候咧係唔會食到啲花椒八角嘅。咁我嚟做咩咧？先頭唔係話啲牛腩就已經係烚咗呢個係30分鐘嘅 ，OK。咁而家咧就做埋另外嗰30分鐘嗰部分啦。咁啊牛腩咧基本上咧就係60分鐘。就係炆咧就最好嘅 ，OK。咁啊30分鐘啦。大家覺得我呢個程序係咪好奇怪啊？係啊，我呢個程序可以同時做㗎 ，OK， 唔係好似其他嘅人嗰啲一定要 step 1 2 3咁嚟做㗎。我係跳過晒好，即係嗰啲程序會跳開嚟做。點解咧？咁樣就可以咧令到咧。我整體個製作時間咧就會縮短 ，OK。好啦，咁而家點解要開雙爐咧？嗱，而家先冚翻蓋先，繼續炆啊！咁啊計咗30分鐘啦 ，OK。咁啊唔理佢啦，跟住然之後呢邊咯 ，OK。咁啊呢邊做乜嘢咧？等陣啦，我校一校個鏡頭先。你睇鏡頭嘅左手邊係咪好多材料咧？係啊，今晚。整嗰個，另外我仲會拍多條片咧，係呢個係黑椒薯仔炒牛柳。嗱咁咧，而家咧就要做咩咧？咁咧我成日都講嘅，呢個係炆嘢啊。OK， 最緊要嘅係打醬。咁今日咧，即係打個醬汁啊嚇。咁今日咧，呢個係柱侯牛腩係咪？柱侯牛腩蘿蔔係咪？咁啊，梗係要打嘅係咩醬汁啊？梗係呢個係柱侯醬啦。咁柱侯醬我自己打嘅 ，OK。好啦，嗱而家燒紅咗隻鑊啦。咁咧第一時間咧，嗱柱侯醬咧就好簡單嘅啫，俾大家睇下兩樣材料。一樣係乜嘢？一樣係薑，一樣係蒜 ，OK， 得唔得？咁咧，我哋而家首先咧就放咗薑片落去先，爆呢個薑片。
咁啊，隔離嗰個牛腩唔理佢噶啦，由得佢炆噶啦。好啦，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收翻細火啦。咁就慢慢炒啲薑片。記唔記得啊？我成日講嗰樣嘢啊！阿老師傅話咧，炒呢個薑片咧，炒呢個料頭嘅時候，越乾咧，嗰個醬咧就打得越好嘅。OK， 得唔得？啊！嗱，呢個過程咧，我亦都係啦，直接我就即係一刀不剪啊！咁啊，俾大家睇住嗰個 texture 嘅變化 ，OK？ 嗰啲食材嘅 texture 嘅變化，喺呢個溫度之下啦，我俾大家睇我收嘅細火係點收法。我係向左手邊擰 ，OK？ 就擰到而家咧，中間又有火，邊邊又有火嘅，就唔係扭去燈芯火嗰邊嘅 ，OK 得唔得？咁咧，而家我炒香啲薑片先啊！咁咧，大家我唔知道鏡頭睇唔睇到？咁咧啲薑片咧開始個邊邊有少少黃黃地，但係都仲未夠嘅。今日我大把時間，唔趕時間，所以咧我盡量係做一個最好嘅打醬嘅效果嗱。咁我都講過嘅，咁其實柱油醬你喺超級市場都買到啊，豪大又好，或者係你 X 記都好，或者係甚至無冠益 X 記都好，都有出品嘅。咁但係點解我要自己打呢？個原因就係即係買現成嘅柱油醬翻嚟呢係唔夠惹味嘅。咁一定係我哋自己打嘅柱油醬就一定係最惹味嘅。咁柱油醬基本上係兩種成分嘅啫，南乳同埋磨豉，記住係磨豉啊！咁當然你想變化一啲嘅，你用甜面豉都得，但係嗰個味道呢就會係兩樣嘢嚟嘅，會爭少少嘅。OK， 好啦，嗱而家見到呢啲薑片呢就七七八八啦，大概咧已經去到嗰個金黃色，去到50%啦，跟然之後落埋呢個蒜頭落去炒。嗱，打呢個柱油醬咧就兩樣嘢嘅啫，蒜頭薑片 ，OK。嗱，咁呢啲咁嘅打柱油醬咧，我又喺邊度學翻嚟嘅咧？梗係餐廳嗰度學翻嚟啦，又係我八卦嘅成果。所以有啲人問我：喂，你係咪職業廚師？我一睇就知道唔係啦。但係又睇一睇下，咦唔係喎，有啲嘢你真係識嘅喎，梗係識啦。點解啊？因為我八卦啊嘛，成日咧同啲即係大廚咧飲下啤酒、吹下水啊，咁啊講下傾下，咁又學到啲嘢喎。跟完之後咧又成日都大獻殷勤啊，同水吧師傅講：喂，你係咪想去邊度啊？你去一陣啦，得啦，我嚟幫你頂一陣啦。嗱，跟住得唔得㗎？唔得㗎，你教咗我先啦。你教咗我，咪可以做到你想做嘅嘢咯。咁又學識咗水吧嘅嘢啦。都係嗰陣時讀書，即係做 part time 嗰陣時做啊，即係學到嘅嘢嚟嘅。好啦，嗱，而家咧啲蒜頭我翻佢咧都金黃色啦 ，OK。大家睇唔睇到個 texture 嘅變化？嗱，點解我會即係右手邊咧，我就已經係整緊嗰個炆緊個牛腩。咁大家會唔會有個疑問就係話：喂，Leo，你咁樣炆法，咁嗰啲牛腩唔入味咯？梗係唔係啦。其實牛腩咧，即係一般嚟講，你炆嘢咧15分鐘就足夠㗎啦。反而你炆耐咗咧，可能咧就嗰個味道會太過濃烈啦。OK， 好嗱，而家咧連呢個。即係呢個蒜頭都得咯喎，嗱，俾大家睇下嗰個 texture 嘅變化嚇。OK， 差唔多㗎啦，而家已經有7、8成嘅金黃色啦，咁仲可以炒多陣嘅，再炒耐啲。記住咧，就係話點解我咁堅持一定係自己打醬咧？即係打柱油醬又好，打其他醬都好，一定係自己打嘅。將來咧，我仲會同大家分享一個係萬用豆豉醬，就係酒樓愛嚟蒸豉汁魚雲嘅豆豉醬。
係唔使放薑都可以辟腥嘅。啊！呢個亦都解釋咗點解你炒嚟炒去，點解酒樓嗰啲豉汁蒸魚雲冇薑絲，但係一啲都唔腥嘅咧？係其實有解嘅，就完全咧就喺嗰個豆豉醬嗰度。咁我遲啲咧有機會就同大家去分享呢個萬用豆豉醬。好啦，嗱，乜嘢為之炒嘅薑片、炒嘅夠身咧？我俾大家睇下 close up。大家睇唔睇到 ？OK， 嗱呢個咧乾身到開始攣嘅，咁就啱啦。OK， 好啦，呢個時候咧我就開始落南乳同埋落呢個係磨豉醬啦。磨豉落幾多咧？三茶匙。嗱，鐵鑊有呢個好處，我咁樣哼我都唔驚。如果係嗰啲即係二結鑊咧，我邊敢咁大膽啊？想死咩？係咪啊？好啦，跟住然之後落南乳，南乳大概係半磚到。咁嗱，呢個咁嘅份量咧，講緊嘅就係。2斤牛肉、2斤蘿蔔嘅份量嚟嘅 ，OK。咁如果係大家有多有少咧，咁你加減咯。好啦，咁啊再落少少嘅南乳汁。好啦，呢個時候咧，我哋可以慢慢撩佢啦。嗱，而家咪南乳同埋磨豉咪分得好開啊，所以呢個時候咧，我加少少水，輕輕得㗎啦，10cc 又好，20cc 都好，總言之唔好多。一嚟可以有助降溫嚇，二嚟咧就可以咩啊？幫佢咧就係可以磨豉同埋南乳咧就溝埋一齊。咁呢個時候我就捽爛佢嘅 ，OK。嗱，落咗水之後咪即刻冇晒火氣啊！開翻大火，煮翻滾佢先。嗱，大家睇唔睇到啲色啊？初係有南乳色㗎，係咪？而家咧就變成咩啊？大家心目中嘅柱油醬嘅色啦。好啦，嗱，而家滾翻之後咧，再收翻細火，因為炒醬咧係唔可以大火嘅 ，OK。咁嗱。呢個打醬通常咧，我話俾你聽，你冇7-8分鐘係唔會成事嘅，加埋晒全部咧超過10分鐘㗎。嗱，而家已經用咗成7分鐘啦。好，嗱，佢唔夠滾咧，再開翻大少少啦，再開翻大少少啦 ，OK。哎呀，個對焦走嚟走去啊，因為黑啊，大家都黑啊，黑咪掹啊，黑過包公啊。嗱，呢個時候我哋要打到點咧？我先係咪加多少少水嘅？我就要將呢啲水炒到佢乾為止 ，OK， 得唔得？咁炒到嗱，而家已經有好香嘅嗰種柱油醬嘅味㗎啦，即係南乳混埋呢個磨豉味，不過都仲唔夠香嘅。要點樣先至最香咧？就係炒到佢冇晒水，變到一劈劈嘅時候咧，即係完全睇唔到有水咧，嗰種香味又提升一個層次㗎啦。OK， 得唔得？嗱，咁啊，而家係仲有水嘅，所以咧我繼續搞啦，以免佢即係以免佢咧就係黐底啦，就快得㗎啦，可能講緊分零鐘到啦。但係大家睇唔睇到？開始咧，佢係自己黐埋一嚿啦，即係又唔係一撇水、一灘水、一灘泥漿咁嘅感覺，而係咧開始咧就係自己各自為政啦，即係佢乾嗰部分佢就黐埋一齊，咁就啱啦。
而家咧，我話俾大家聽，我係用緊3個爐嘅，除咗1個、2個之外咧，下邊個焗爐焗緊咩啊？燒雞。所以咧，你話馬標係幾咁緊要啊？真係少個馬標啊，你都冇辦法同時間操控3個爐啊！好嗱，大家開始睇到啦，佢係咪開始黐埋啦？係咪啊？開始黐埋啦，結到都仲未夠嘅，再乾少少。而家開始咧有嗰種焦香感出嚟。咁其實呢個係乜嘢咧？呢個就係我哋煮美味佳肴嘅2個科學原理嘅其中一種，就叫咩？焦糖化。點解我咁重視炒醬呢？因為炒醬咧可以令到咧佢有焦糖化，提前出現呢個焦糖化嘅現象。而焦糖化嘅現象做咗之後，再用水溝翻開佢嚟炆咧，成嘢汁都好嘢味。OK， 得唔得？講到煮食，喂，原來有科學根據嘅喎，係嘅，真係有科學根據啊！哇！而家開始嗰種香味啊，同先頭啱啱落咗水嗰陣時嗰種香味係完全唔一樣。佢啱啱開封，即係呢個磨豉醬還磨豉醬，呢個係南乳還南乳嘅時候，嗰種香味咧係完全唔一樣嘅。再加上咧呢個時候佢會揮發咗啲酒啊，因為其實南乳係有酒噶嘛，啊咁佢揮發咗啲酒之後，嗰種酒香咧，哇又係真係令人食指大動啊！好啦，嗰隻雞下邊就得啦，不過我唔理佢字先，偏差10分8分鐘唔緊要嘅，因為隻雞要燒成10分鐘，唔係燒成個鐘頭啊！好，嗱而家得啦 ，OK 熄火，俾大家睇下先，睇唔睇到黐埋一煮住嘅 ，OK 黐埋嘅，嗱睇唔睇到啊？冇水嘅，唔係水嘅，即係唔係好似水咁流動嘅，嚇佢之所以喐咧，係因為有油嗰啲油滑動嘅啫 ，OK 咁就為之得啦，嗱。OK， 成個過程由落料點樣炒香嗰啲薑片、蒜頭，跟住然之後再落醬打埋佢一齊，跟住然之後加水之後再炒翻乾佢，成個過程大家睇到啦，係咪？好啦，呢個時候咧，我哋做咩咧？梗係放啲料落嗰啲牛腩嗰度啦。嗱，呢個時候佢係咪好乾嘅 ？OK， 係咪好乾嘅？我加啲水落去先。等等啊！咁我攞翻隻羹，嗰啲少少嘅南乳都要埋佢。好啦，咁啊攪翻開佢啦。有水就易辦好辦事 ，OK。個邊嗰啲我哋攞埋佢。咁啊，等陣間洗鑊又容易啦，同埋咧係攞晒佢嗰啲所有嘅香味啦。好，跟住倒落去嗰嘢。牛腩嗰度，好啦喎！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提前調味啦。呢個牛腩啊，等我一陣啊，我移一移部機先，移一移個鏡頭先。好，嗱而家咧係咪2斤嘅牛腩係咪？咁但係咧，因為已經有醬喺度嘅，咁所以咧我落幾多鹽咧？我落1羹鹽就羹半鹽啦 ，OK。好啦，跟住然之後落糖咧，落咩咧？就唔好落呢個係砂糖啦，落咩啊？落冰糖 ，OK。冰糖咧大概係落呢個係3粒方糖度啦，2斤嚟計啊！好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落酒啦。酒我用廣東燒酒啊，都係嗰句説話㗎啦，因為廣東燒酒佢嗰個香氣係會勁好多嘅。
跟住然之後落咩啊？落呢個生抽啦，大概2湯匙到。OK， 跟住然之後落老抽啦，老抽落幾多呢？落半湯匙到。跟住然之後呢，我哋攪勻佢先。OK， 嗱呢個色係咪似唔似出邊餐廳嗰啲啊 ？OK， 啲豉油牛腩就係咁樣噶啦。跟住然之後，落翻我自己嘅色力場先。乜嘢啊？放幾滴美極落去，幾滴夠啦。純粹係貪玩嘅啫。OK， 就千祈唔好落多喎，落多就會鹹啊，因為美極好鹹嘅。嗱咁樣，我成個調味就完成㗎啦。咁等陣間呢，我要食嘅時候，我就加呢個係蘿蔔啦，再加呢個糖芹啦，咁啊略為煮一煮佢，咁啊食得㗎啦。OK， 咁啊一個完整嘅蘿蔔牛腩煲，豉油蘿蔔牛腩煲，咁就完成啦。OK， 嗱，大家有冇留意啊？呢個煲係咩煲嚟㗎？我平時煮煲仔菜嗰個煲，剛剛好啊。OK， 好嗱，咁啊介紹到呢度先，等陣間咧合成要煮嘅時候，我再開機同大家介紹啊。好啦，嗱，大家咁咧啲嘢柱侯蘿蔔牛腩完成體 ，OK， 咁咧就加埋啲蘿蔔落去啦。咁啊2斤半蘿蔔，3斤蘿蔔加呢個係2斤牛腩。咁而家最後尾個程序係做乜嘢咧？就係加啲呢個係芹菜啦、糖芹啦，跟住然之後加啲葱喺面啊，影得唔得啊？咁樣有冇食肉先 ？OK 咁啊，我搞一搞佢啦閂細火先。跟住下邊個爐咧傳出好香嘅燒雞味，正。嗱，記住喎，啲蘿蔔咧係要臨尾先擺上去嘅 ，OK， 咁樣咧就會係嗰啲蘿蔔最後尾咧，你食落口嗰陣時咧就唔會覺得鹹嘅，等陣間咧我會再配一個係熟油豉油辣椒醬啦，呢個傳統食牛腩蘿蔔牛腩嘅一個即係點講啊，係一個傳統嘅食法啦 ，OK， 我哋香港人嘅。咁咧，如果你覺得唔夠鹹咧，就可以喺嗰個即係豉油辣椒醬嗰度去整出嚟，即係去溝翻出嚟嘅，即係飲一飲嚟食 ，OK 得唔得？咁就千祈唔好咧，呢嘢蘿蔔牛腩咧，我而家呢個先頭講嗰個調配嗰個調味嘅份量咧，就唔係好鹹嘅啫，我試過味㗎啦，空口食都完全唔覺得鹹，但係好香口嘅 ，OK 得唔得？好呢個時候咁梗係影翻張靚相影翻張靚嘅封面照啦 ，OK 得唔得？好嗱，而家總結一下，大家睇住我而家閂細火係一路滾住嘅，有幾樣嘢要注意啦。呢個柱侯醬蘿蔔牛腩咧，第一件事。先燜熟咗啲牛腩先，係幾耐啊？放花椒、八角、香葉、薑片，燜佢30分鐘。OK， 燜透一半先。第二樣嘢，蘿蔔要分開嚟燜。蘿蔔乜嘢都唔使落，淨係落冰糖。OK。第三樣嘢就係打醬打個柱侯醬就自己打，咁先頭個影片個片段咧，大家應該睇到㗎啦。呢個咁嘅效果，我覺得係已經發揮咗我80% 以上嘅功力。大家可以留意嗰個薑片、蒜頭，乜嘢為之 perfect 去打醬嘅一個效果。第二樣嘢咧就係即係打醬嘅時候咧，記住要有耐心，慢火慢慢由佢好稀打到佢好結，然之後咧打到好結嘅時候咧，你會聞到一個好特嘅香味出嚟嘅 ，OK 得唔得？跟住然之後就做一個合成大法，就第4樣嘢啦。
就係將個豆嘅醬先擺咗落去嗰個燜緊嘅牛腩，就繼續燜多佢30分鐘啦。隔起晒嗰啲花椒八角之後，攞翻啲湯跟住繼續燜30分鐘牛腩。即係牛腩嗰部分咧，總共係燜60分鐘就一定冇錯嘅。OK 得唔得？跟住然之後咧，將個醬擺埋落去之後，燜到佢夠鐘咧，就擺埋蘿蔔落去，好似而家咁啦。然之後逐樣加糖芹、加葱。咁就完成品啦 ，OK。嗱呢一個咧，陣間咧，我會攞出去咧，一路燜住一路食，好正嘅。飲豉油、粟油、豉油呢個廣東辣椒醬嗱，我講一講廣東辣椒醬。我個人認為冠益華記嘅廣東辣椒醬咧係最好嘅。另外咧，有啲人我知道係中意食餘君益嘅，餘君益都非常之好嘅。最差嘅咩？最差嘅你 X 記，講真㗎，唔係講笑，得個酸字。OK， 嗱，我中意食冠益華記咧，個原因就係佢除咗係真係有我細個嘅時候食嘅廣東辣椒醬嗰種味道之外咧，佢仲係有一樣嘢係夠辣。OK， 得唔得？咁啊，大家可以參考下啦。咁啊，呢個柱侯蘿蔔牛腩咧就完成咗啦。咁啊，大家我準備出去迎客啦OK， 迎賓啊，今日11個人食飯，犀唔犀利啊？疫情係咁噶啦，跟住之後巴佢個街，巴佢個掣，跟住落嚟係點啊？2個以上嘅跨家庭約會係聚會係唔俾嘅，冇計啦。咁啊有排都大家都冇得食我煮嘅餸啦。好啦，唔講啦，去迎客啦，拜拜。